家就唔會太理想㗎，咁所以咧就其實早前講緊唔係依家㗎啦，之前已經叫大家走咗去啲油股啊，因為點解咧？就油價會再落嘅啊，咁依家嚟講咧，有沙特嘅呢啲聲明咧，就更加添啦。啊，咁啊，加埋嗰個係全球經濟唔理想啊，咁變咗咧喺咁嘅情況底下咧，油價有機會再回啲落去嘅。咁而反映上游為主嘅中海油就更加會即係睇分差啲嘅啊。咁所以現水平嚟講咧，佢係一級一級落嘅，你見到啊。咁10蚊已經壓住啦，中海油。咁所以我睇就。有機會見得翻10蚊咧，可能都要走噶。其實已經失咗噶啦，即 不容有失。咁但係咧就睇翻，如果你話因為佢已經係穿咗佢之前嘅即係話你睇翻日線圖咧，有個一條上升線咧拉上去咧，幾個低位咁拉上去咧，其實已經老早穿咗嘅。咁依家你再拉嘅話咧，就係話有一個叫做平衡線啦，平衡線嚟講咧，就大概喺9.2人錢咯，9.2人錢咧就冇跌穿啦，咁啊9.2人錢都跌穿埋嘅話咧，就真係乜嘢都要走晒佢啦。Internet 专业版 HV2 股票报价系统，帮你洞悉大局，捕捉投资先机，即刻申请啦！